文化自由行 Culture Walk， 文潔華、黃志忠。傲慢與偏見，黃耀明、文潔華、黃志忠。傲慢與偏見。Hello， 歡迎繼續留低喺文化自由行最後嘅一個環節，就係傲慢與偏見。Hello，Anthony。Hello， 黃耀明。我哋咁多禮拜咧，由 Anthony 生活上嘅嘢啦，即係識做一啲，唔識做一啲嘢，或者係佢中意一啲，或者唔中意一啲，或者佢由讀書時期去到成長期，或者音樂會前、中、後等等嘅範圍，我哋都傾咗好多。但係關於做創作或者做藝術呢樣嘢咧，其實好多人都會講到有一種所謂氛圍啦嚇，即係嗰個所謂光圈咁嘅東西。好多人都會係成為咗一啲所謂 media hype， 即係啲所謂傳媒吹捧咗。咁但係都有啲人話係即係香港先係特別一個咁嘅現象。對於呢一樣所謂氣質又或者嗰個即係內涵咧，你哋點睇咧 Anthony？ 我諗都唔係淨係香港，喺外邊都有好多。即係我要好坦白講，即係我係經常即係遇到即係呢啲大家送嚟嘅光環，即係嗰啲你好有書卷味道啊，你好有藝術氣質啊嗰啲。即係其實我又諗下 apply 係好多人身上嘅，即係話究竟其實一個人有藝術氣質、有書卷味道嘅時候，佢係咪真係一個藝術家咧？佢係咪真係一個智者、一個學者咧？咁首先我要承認先咧，即係譬如我拍好少戲嘅，但係其中一個原因我拍得好少戲咧，係因為通常嗰啲人嚟揾我拍嗰啲戲咧，都係我做呢兩個角色，係邊兩種？就藝術家同埋讀好多書嘅人咯。咁咧就咁當然有第三種係呢個係少啲，但係佢哋一定會揾我就係做一個變態嘅真係即係變態嘅殺手啊！我知你啱做咩角色啊 ？Edward the Scissorhands、Johnny Depp 嗰啲即係異類啲嗰類即係呢即係呢個係人哋點睇你咁嗰樣嘢係好得意。有好多人其實真係誤會咗咯即係有藝術氣質嘅人。其實佢唔一定係一個藝術家嚟嘅咁當然其實我哋點樣去定義一個藝術家，其實大家可以即係拗一餐嘅啦藝術係咪真係一定要識雕刻、識畫畫嗰啲先係藝術家咧即係其實係好得意。不過坊間有太多嘅人係好容易就覺得一個人有藝術氣質，佢就係一個藝術家。係呢個問題咧，其實都複雜嘅，始終都複雜。縈繞多年。因為咧就我都有聽過呢啲講法嘅，就係話。阿某某咧生出嚟一定係有個煲呔噶啦，因為咧佢一做咗高官咧，成日都好有官嘅氣質啊嘛。咁啊咧，佢生出嚟係咪帶住一個煲呔嘅？即係好似將佢個定型咧定咗啊！咁所以咧，就算冇人知道，我唔知你會考幾多科合格幾多科，我淨知道你英文攞 A 嘅啫。其嗰啲合唔合格我都唔係好清楚啦。英文唔係攞個 A， 唔係攞 A 添啊？好似係 B 嘅 C。連呢個嘢都冇埋。真係衰，真係衰啦！咁我唔係想揭穿你啦嚇。咁但係都唔代表即係就算你會考真係咁啦嚇，冇5科合格啦，都唔好咁啦，唔好咁。咁都唔代表你冇一個藝術氣質或者書卷味㗎。咁嗱，氣質嗰樣嘢其實。即係話你有個潛質，有個傾向，不過你冇走嗰條路。我真係冇做藝術家，不過有嗰個傾向。係啊，我知啊，係啊。又或者有個 term 叫咩文化人咧，有時候都會覺得到底係點樣為之一個文化？點解叫某類叫文化人咧？即係話人哋基基地嗰個人其實唔係一個基嘅，基基地啫。有啲人睇表面睇得好緊要，係好緊要嘅。譬如咧喺公開場合見到冇人喺度講嘢，佢有少少似係即係 sissy 啲咧，咁就喺度估。點解佢咁嘅咧？女人型啊咩嘢咁？但係其實好無謂嘅，因為每個人嘅成長咧，我就信呢樣嘢，就係你天生出嚟咧，你係有一啲真係有啲氣質嘅，可能喺啞仔即係 BB 仔喊嘅時候已經表露咗嗰種氣質㗎啦。咁但係大個你點樣無數佢嘅啫？咁譬如有啲有書卷潛能嘅人，後來佢不斷勞改，或者佢真係叫做耕田啦嗰啲啦下鄉啦，咁佢冇咗個機會。但係稍為佢有咁嘅機會，佢可能好快就可以 catch up 翻。突然間你就卒之遇到一個即係好有書卷氣質嘅農夫啊嘛，背脊唔係插住個泥頭，係插住咗書咁樣。咁同埋好多的士司機咧，大家都以為即係的士司機，當然我哋唔係去貶低呢個職業，但係有好多都係佢哋有一啲，尤其是當佢嗰架車係自己嘅時候咧，佢會將嗰個車變咗係一個小天堂咧。有啲譬如我遇過一兩架咧，係佢會變咗係一個 Rock and Roll Hall of Fame 咧，佢會擺咗好多嗰啲貓王啊，好多嗰啲相之外咧，佢仲
佈置晒，將嗰啲風套咧係擺到，總之前面嗰個標板咧就變咗係一個小展覽館咁咧。咁然之後喺度會揈晒呢啲機，咁啊長長地毛嘅，呢個少少 stereotype 啦嚇。但係跟住就會即係會溜下傾下音樂，咁都會有呢啲咁樣好有趣嘅哇！好似我遇過一架全部都係嗰啲 Hello Kitty 嘅的士先，開頭我會死。Hello Kitty 都30歲啦，你好唔得呢樣嘢嘅。嗰啲唔係，即係我好怕啲即係過分即係 cute 嘅。不過問翻黃耀明，當咧頭先你話有啲人送光環啊，或者話我好中意你，因為我覺得你有咁樣嘅氣質等等，你怕唔怕嘅？會唔會抗拒？你去頒獎禮一樣啫嘛，咁人哋送你咪要咯，但係真係但係個問題係有時有嗰啲嘢係阻礙咗你自己嘅作品嘅一啲嘅開放性嘅，佢猛咁送嗰啲嘅 label 或者係光環標籤俾你因為其實嗰啲光環都係一種標籤嚟㗎嘛，咁令到你有一種過分有一種嘅公眾嘅形象咧，令到你嘅 work 咧。你嘅作品咧好有一個字叫 wish fulfillment， 即係話不斷想去順應咗佢想嚟。其實我唔係我想啊，但係即係大家變咗都戴咗一個有色眼鏡去睇嗰啲嘢，即係俾人講得多咧即係點樣嗰樣嘢其實可能又可以好開放，講好多唔同嘅嘢或者但係因為你有咗呢個嘅標籤，咁咧就嗰個可以被詮釋嗰個嘅空間咧，就即係窄咗好多咯。我覺得係。咁同你上次演唱會呢個主題叫為人民服務咧，開頭設呢一個主題咧，你係咪想哇即係勞動工人啊、勞動光榮啊，係咪有本來想有少少試一試拓大咗嗰個領域嘅？都唔係㗎，所以我哋台上有咁多類型嘅工人，各行各業包括修女，服務業唔係行業都好服務性㗎，修女都係教會養㗎嘛。有冇行會即係應該係話，即係為人民服務個名其實係好好啦英文嘅叫 Life for the People 或者你係可以叫做 Live for the People 咧咁其實係 for everybody 即係 for every man 即係每一個人嘅即係無論你嘅職業係即係白領啊，抑或係藍領啊即係其實我哋嘅音樂其實係可以放每一個人嘅，我覺得。如果呢個城市或者每一個城市咧，即係可以真係好 mass 咁樣去，即係頭先我哋講緊所謂藝術氣質或者書卷味咧，都好講個人啊嘛。但係其實有好多人都會話呢個城市佢如果出啲唱片出啲書咧，一定好受歡迎啦。咁成日都係講緊嗰個地方咧有一種嘅所謂成個城市嘅光環譬如話倫敦啊，你喺 New York 度出呢啲書啊，咁樣出呢啲唱片咧就一定好成功。咁我覺得香港有時候我哋會覺得有某類嘢咧就一定都會成日都會受到好多障礙嘅，又或者某一啲東西咧，大家會覺得香港唔使旨意試啦，即係我講緊20年前或者更早之前啦。咁但係呢20年度咧，譬如阿 Anthony 你睇翻你哋嘅音樂嘗試，都可能係衝破一啲嘅所謂傳統嘅框啦，或者禁忌，令到大家欣賞音樂嗰個開放性啦大啲，又或者所謂嗰個音樂氣質又會濃厚啲咧。咁而令到呢個城市可能有個集體啲嘅光環。你自己點睇呢一樣嘢咧？一個城市其實係有佢自己係咧，即係你頭先講得好好，即係應該係有佢嘅氣質。有陣時一路都覺得咧，香港咧 almost 係有一個好值得佢即係好獨特佢自己嘅光環嘅，即係爭啲嚇。不過咧，因為經過咗中間有啲事嘅發生，咁又好似又即係又未攞到咁樣。我最近咧聽到一位台灣嘅文化嘅委員啦，所謂咁佢就話咧香港咧咁多年以嚟咧就出產咗2樣嘢嘅啫，名牌同埋狗仔隊。咁其實都唔係出名牌添啦，我哋只係做 retail 嘅啫嘛。咁我當然就話唔係啊嘛，我哋咁多年只係出呢2樣嘢，冇可能啦。咁佢一定冇聽過黃耀明咯，一定未聽過啦。咁但係咧就真係有啲所謂典型 stereotype 咁有啲人就信 stereotype， 因為覺得咁樣樣咧，我哋不斷去奉迎嗰種 stereotype， 包括旅遊協會所做嘅嘢。咁咧就令到累積咗咧，就係嚟香港就知道要揾乜。而家係好興噶嘛，就係你一定要好快咁樣答到，你去嗰個地方你想買乜嘢，你要見呢個人你想睇啲乜嘢，你想得到啲乜嘢。咁你就永遠都將個空間越壓越細，就係所謂標籤嗰個問題。即係因為咁樣係好有效率啦，佢會認為香港真係有好靚嘅一個大城市嘅一個嘅表面咧，即係嗰啲嘅樓啊，嗰啲建設啊，嗰啲嘅建設，美麗海港。咁但係我覺得我哋真係要去培養人之間嗰種即係嗰種嘅氣息啊，或者係個城市嗰種氛圍，係真係
係第二度揾唔到，即係上海啊、台北啊、北京都有佢哋更大嘅建設啊！即係我哋點樣繼續想嚟香港嘅時候，就好似點解我哋繼續成日都想去東京、紐約、巴黎一樣，就係我哋真係想去聞下，我哋真係想去聞下嗰陣味啊！咁我覺得。即係我哋要去培養一種香港人自己嘅香港人芬芳，係啦即係咁樣我哋先至係帶得上嗰個光環咯。好啊！我哋希望每個禮拜日呢個時空咧，我哋都可以嘗試啦散發住呢種嘅氣味俾大家去吸收下。你又可以將呢陣氣味咧同我哋分享翻，譬如話我哋嘅 website， 大家都可以留言同我哋傾下偈嘅。咁我哋禮拜時間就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傲慢與偏見，黃耀明、文潔華、黃志忠。傲慢與偏見，文化自由行， Culture Walk， 文潔華。黃志忠。